審計署咧，另外嘅呢個一段報告咧，就講關於個水管漏水嘅問題。我哋原來咧，全長嘅水管咧，香港咧就1000平方公里嘅土地係嘛？有7800公里嘅水管，大部分喺地底嘅，咁但係咧就老化啦，咁啊爆水管嘅情況咧就不時會出現，呢個有啲唔奇怪啦。咁但係咧就有啲個案咧離譜得好交關嘅，因為嗱你爆咗水管啦，咁於是就叫嗰啲叫做即係維修嘅隊伍嚟啦，山水喉嗰啲啦，咁然後再通知承建商啦，咁啊通知承建商慢咧，呢個係一個問題啦。維修嘅隊伍咧嚟山水喉咧有。其中咧就09到10年發生咧13000幾宗水管滲漏嘅個案咧，其中4093宗咧，即係1/3咧，係6個鐘頭之後啊，然後先可以截斷嗰個水源啊。係嚇，咁啊其中一宗咧係16個鐘頭30分鐘之後先至可以截斷個水管嘅。滲漏嗰個水源嘅，漏咗幾多咧？漏咗20500立方米嘅水，如果我平均咧用大概9蚊啊，係啦，9蚊嚟計咧，就漏咗18萬水啦，18萬啊，蚊係啦，咁啊唔止噶噃，咁啊如果佢有啲屋邨咧，仲得人驚，有啲屋邨咧佢計嗰條數咧係會漏咗咧9個屋邨嚟計咧，漏咗1763萬立方米嘅水嘅，咁點解會漏水漏得咁緊要？點解山水喉閂得咁慢嘅咧？我哋請嚟香港管線專業學會嘅前秘書長黃敬先生，黃生你好。喂，你好。喂，我想問下，山水喉係咪好難噶？因為有啲掣比較舊咧，可能我哋驚有啲叫跌掣或者個掣唔受控制啦，所以咧就變咗就未必閂得到咁容易。唔係，講清楚即係點樣？即係點樣叫跌掣啊？咩意思？應該咁講叫跌閘啦，即係話個掣閂咗開唔翻，或者開咗閂唔翻啦吓。係，咁都會有呢個可能性出現嘅。咁另外一個可能性就係其實搵唔啱個掣。係，搵唔啱個掣。搵唔到。點解會搵唔啱個掣？就係啲圖咧，即係呢個就唔可以怪話水務署嘅問題啦，因為你知啲圖幾廿年前創立嘅。咁同埋因為經過戰亂咧，其實有啲圖已經散失咗噶啦。咁變咗可能佢哋冇一個即時嘅記錄咧，係好容易揾得到嗰樣嘢係佢最想揾嗰樣嘢，而地下咧你見到好多掣噶嘛。係啊。咁一個掣同一個掣之間其實未必通嘅，就算通都好啦，可能要調翻轉咧就要閂幾個掣先閂到嘅。咁變咗可能就會延誤咗咯。係。我哋嗱，你話經過戰亂咧，我哋對上嗰場戰爭就係1945年就已經打完㗎啦，咁到而家就65年前，即係話咧，我而家底下嘅水管咧有啲掣咧係65年前嘅水管，65年前嘅掣嚟嘅，係咪啊？嗱咁講，有幾多係咁舊嘅咧？我就真係冇數據嘅。係。咁當然啦，就越新嘅管道咧，佢個記錄咧就越齊全嘅。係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亦都要講講咧，水務署有個水喉復修計劃噶嘛。係啊。咁由2000年開始係希望到2015年完成噶嘛。咁佢呢個中間咧，其實咧就有好多嘅改動嘅，有好多嘅改動嘅。咁呢啲改動因為嗰個工作量比較大咧，其實咧可能係需要少少時間先至跟進得到嗰個更新，嗰個圖則嘅。呢個我哋有時都睇到啦，做咗好多年啦。咁而家仲爭幾多啊？我哋而家個更新個管道。根據水務署嘅資料咧，大家都揾得到嘅資料就喺網頁都有嘅，大概仲有6成度啦。嚇，咁就3000公里嘅6成度啦。咁但係就唔係全部7800公里喎。因為佢當時個計劃係只係諗住做咗頭3000公里比較舊啲嘅。OK。咁其實我哋都有建議過咧，就係話如果要揾到呢啲掣咧，其實一個比較容易嘅方法咧，就係喺每一次有維修咧，就裝一啲叫智能標籤球嘅。係。咁水務署有某啲合約咧，都應該係試緊呢樣嘢嘅。係咩一回事咧？智能標籤球佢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我哋驚頭先講揾唔翻個掣咧，咁就將啲智能標籤球咧放喺呢啲掣嘅位度。係。咁呢啲標籤球咧，因為佢係智能咧，所以可以寫一啲資料落去。咁個資料就可能話我係邊個，幾時放喺度，我管邊一個掣或者邊一組喉。係。咁佢就可以有一個咁嘅資料咧，就似我哋嗰啲 RFID 咧，一嘟就有呢個數據啦。咁呢個數據出咗嚟之後，咁你咪好容易揾得到邊個掣打邊個掣咯。係。係啊，咁我頭先講咧，就喺水務署嚟講咧，應該有啲合約係試緊呢啲智能標籤球嘅。試啫喎，即係唔知而家再試即係改裝嗰啲，好多都仍然係唔係冇用到噶咯喎。嗱，佢有幾大
範圍用緊咧，就暫時見唔到有好大範圍，就試咧，我相信係有試緊，但係試成嘅效果點樣咧，就暫時我哋冇數據。咁同埋有邊啲合約試緊咧？咁其實我手頭上都冇全部呢啲數據。咁當然有啲我知道佢試緊。咁但係亦都有啲咧，我知道咧有某啲因為業界咧佢落標嘅關係咧，佢就冇落到呢個價錢咧，就寧願唔做呢樣嘢。係。咁水務署佢哋願唔願意唔做呢樣嘢，就要佢哋睇將來佢哋管理上面咧，佢哋想唔想話更加容易揾得到啲水喉嘅掣換邊一條喉。我想問翻個技術問題，我唔係好識嘅啫。我想知道山水喉嗰個水喉掣咧。我哋一般嚟講咧，就我最顯淺嘅認識咧，就係佢唔需要掘地下掘開個窿，然後去閂嘅，應該就喺路面上面有個蓋打開就可以閂嘅。不過問題就係路 K 唔到邊個掣同邊條水喉有關咁解啫，係咪啊？有少部分路 K 唔到，大部分都路 K 到嘅。即係我哋講係有問題，即係有問題嗰啲啦，先至路 K 唔到啦。咁又或者仲有一個少少可能性就係嗰啲水掣咧唔覺意俾人冚咗。係。即係話，如果佢譬如佢原本好容易揾嘅，譬如你而家廣播道換睇一個掣，你諗住閂個掣就 O K 噶啦，跟住咧講你冇水噶啦。不過咁啱個掣俾人冚咗，佢咪要行到廣播道口啊？嗰個掣俾人冚咗，即係話咧修路工人同泥石子冚住佢嗰種。有啲譬如私人嘅合約咧，佢可能冇跟得咁足啊。咁變咗咧冚咗咧，就水務署或者就第啲部門都一樣嘅，即係未必一下子第一時間知道嘅。直至到咧佢去有呢件事發生啦，佢先發覺，哎呀，俾人冚咗原來，咁可能佢要打開佢啦，或者要揾翻佢啦。我頭先講呢個智能標籤球其中一個功用咧，就係揾翻佢咯。但係如果有成30%嘅呢啲漏水事件咧，都係好難要揾6個鐘頭以上先揾到咧。我見到有啲咧，所謂6個鐘頭以上咧，有啲係去到成20個鐘頭㗎嚇。其實都好犀利喎，即係話被冚咗嘅機會好大。係嘛？唔係，我諗我呢個我即係我自己知道就唔會好大嘅。唔會，因為而家咧漏水嘅個比例係少咗好多㗎啦，都係。係咯，冇錯啦。其實水務署另一樣嘢佢做緊咧，就係叫做水壓管理嘅。係。水壓管理咧就會將個漏水量減少嘅，其實呢個係幾好嘅。所以佢已經係好咗㗎啦。係啦。水壓管理就即係話。即係當佢有問題嘅時候，個水壓就唔好咁大，等佢漏水量可以減少佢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或者咁講，呢個都唔使等到有問題。當少啲人用水，個水壓少啲。自動減低。爛條喉嘅機會咧又低啲咯。OK，好，多謝晒你嚇，黃敬先生。黃敬先生就係香港管線專業學會嘅前秘書長。雖然咧就而家叫做好咗，即係我哋漏水少咗。我哋永遠咧都從好嘅角度去睇我哋政府啦，就大家就會開心啲。不過咧，如果我哋睇見嗰個漏水量仲係咁大嘅話咧，其實個改善嘅空間，即係講得比較即係中肯啲咧，就改善嘅空間仲有。